哋又嚟到呢個傳統嘅餐廳食嘢啦。呢一個餐呢，今次呢就有包一個湯啦、一個沙律啦，同埋一個主菜。嘢飲呢都係唔包嘅。但我呢個呢茶呢就係2個幾咗啦。今日呢雖然已經係4月啦，但係呢坐喺出邊呢都有啲凍啊。佢話下個禮拜呢就會暖翻，所以我今日呢飲杯茶。佢呢個茶呢仲有跟個餅乾添㗎。Cheers！呢一個湯裏邊有啲牛肉啦，同埋有番茄啦，但係最重要咧就係有呢個燈籠椒啊。咁如果冇燈籠椒咧，就唔係 goulash 嚟噶啦。佢咧係有好濃嘅燈籠椒嘅味道。哇，都好足料噶喎，有薯仔粒啦，又有牛肉啦，哇，好似好好味咁啊。好味啊！不過咧，奧地利嘅湯咧永遠都係偏鹹咯。唔知點解會可能佢哋嘅味，即係佢哋本身嘅口味係偏鹹啲，我都覺得佢太鹹。佢呢度嘅沙律咧都好新鮮啊！呢個咩嚟嘅咧？呢啲一條條呢啲試下先。咁佢係豆嚟㗎，不過係酸嘅豆咯。呢間餐廳晏晝有2個 menu 啦，一個 menu 咧佢就話自己係呢個Wiener Braten，但係咧佢呢個煮法就好唔同喎，應該都冇乜煎過㗎，就咁可能用水煮過，淋啲汁上去咯。咁呢個煮法咧，其實喺奧地利都係好普遍嘅。咁佢哋咧就即係唔似喺美國咁啦，美國好多扒都係煎嘅，但係佢呢度咧就會用啲可能瘦少少嘅扒啦，跟住就用水煮淋啲汁上去。咁呢個又唔係焗嘅喎，同我上次喺 Interspa 嗰間餐廳食嗰間咧個煮法又好唔同。今次試下呢一個會唔會好韌先？哇！呢啲都唔韌嘅，好腍㗎，好好味啊！呢個雖然咧佢就冇炸過，但係陣味咧係都好入味咯，煮嗰時應該好入味，同埋咧係腍嘅就唔韌嘅，同埋呢度有飯食㗎，睇下呢個飯好冇味先。但係佢呢度嘅飯呢，好多時都係用嗰啲，我覺得係印度啊，係咪印度嗰啲飯？咁佢咧就唔黐嘅，一粒粒散開晒，就同我哋香港平時食嗰啲嗰啲叫咩泰國香米啊，就好唔同咯。嗰啲係黏啲噶嘛，呢個就唔係，呢個長啲，同埋一粒粒分開嘅。咁我自己就覺得係比較硬身咯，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呢一隻米㗎，但係奧地利用嘅米咧，通常都係呢一隻咯。我覺得係印度米咯。第二個 menu 咧就係呢一個啦，呢個係應該係豬肉條嚟㗎，切開佢靚啲，等我俾你睇下，唔好咁核突啊！好多個香草味，佢裏邊我之前咧都有食過嘅，喺第二間食係食越南嘢嗰間食，咁佢咧就比較韌唔夠 juicy，但係呢個咧就好 juicy，裏邊好多肉汁㗎，同埋裏邊啲香料咧好足㗎，我覺得佢有少少都係似好多印度啊嗰啲香料擠咗落去咯，因為好味喎，估唔到喎。因為我之前嘅經驗咧，覺得佢係比較柴皮，但係呢個好 juicy，好好味啊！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關於奧地利嘅嘢咧，記得訂閱我啊！如果你想睇下我上次喺另外一間餐廳食嘅午餐嘅話咧，就睇套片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